有一段時間，但係每次主人要單獨出街嗰陣，Alpha 就會覺得好緊張、好驚，跟住就開始亂咁咬嘢，尤其係主人對鞋特別有興趣。喂，唔准咬鞋，唔准咬鞋啊！人哋驚啊嘛，咁你可唔可以唔去街街啊？留喺屋企陪我，唔好去街街啦。主人去街街嗰陣，得我一個喺屋企好悶噶嘛，有陣時會覺得好恐怖噶。唔准啊，唔好成日咬我啲鞋啊！唔准咁樣，唔得噶。嚟玩老鼠，玩老鼠，老鼠啊！當主人同 Alpha 一齊玩嗰陣，Alpha 都會玩得好開心。但係只要主人一出去，佢就會走去咬鞋。既然阻止唔到 Alpha 亂咁咬嘢，主人每日只好繼續出門返工。呢個時候，好無聊嘅 Alpha 唯有搵第二啲嘢玩啦。毛毛狗，就係你最了解我，又肯陪住我，唔去街街啫。好無聊啊！如果唔係嚟飲水，差啲唔記得添。我可以搵豆子哥哥玩噶嘛？豆子哥哥，出嚟玩啦，唔好成日匿喺裏面啦。你咁樣會好無聊，好悶噶。哎呀，慘啦！你隻百葉妹又想點啊？哎呀，睇下你神高神大咁啊！我唔想俾你責扁啊！我哋匿埋先啦，拜拜。吓，豆子哥哥去咗邊度呢？冇嘅，明明見佢跳咗過去噶，唔通佢識得變魔術？搵唔到嘅，真係奇啦！搞搞